好多人都有做 toe lifting 腳趾抬升嘅動作，係有效練習我哋足部嘅穩定性同埋平衡力。天雨路滑對長者嚟講最驚就係跣親啦，就好似途中咁樣，有陣時呢，一跣嘅時候呢，隻腳呢真係 hold 唔住向前衝嘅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教大家一個進階嘅動作，鍛煉我哋嘅前掌可以抓地嘅能力，加強去嘅。呢一個動作嘅重點反而就唔係要升得太高，係唔好升咁高，少少地上停慢慢落，上停慢慢落，冇錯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個好處呢，就會呢，當我哋慢慢落嘅時候呢，就會擠壓我哋嘅前掌呢，逼我哋前掌底啲肌肉呢活化翻去呢，等佢呢識得呢抓地同埋呢拉翻我哋整體嘅身體向下嘅。上停慢慢落，上停慢慢落。嗱，喺個正面俾大家再睇多次，上停落，上停慢慢落，冇錯啦。咁如果掌握到嘅時候呢，我哋每次做12下，做3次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啦。當我哋真係一跣嘅時候呢，我哋嘅前掌呢就可以呢緊貼一抓住個地下，咁就可以呢防呢跣親。呢一個動作嘅重點就係落嘅時候一定要慢慢落，冇錯，一定要記住慢慢落。咁如果初做嘅時候呢，驚失平衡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扶住啲台邊啊，或者係凳邊嘅。如果你哋有打羽毛球啊，或者係乒乓波呢個習慣嘅時候呢，呢個動作呢都係可以呢練多啲。咁樣當你哋一去殺球嘅時候呢，咁可以保持呢抓地能力，咁我哋嘅膝頭哥呢就唔會呢過度呢屈身噶啦。